6月份啊，6月份係乜嘢季節呢？就係梅雨季啦。咁又即係梅嘅季節。咁日本嘅梅酒咧都幾令我 impressive 㗎，因為尤其是我有一次咧去日本嘅民宿嗰度住，個民宿主人就拎咗支佢自己釀製嘅梅酒俾我飲，我係冇諗過自己釀製嘅梅酒可以好飲到咁樣嘅。咁其實要整梅酒咧係一啲都唔難㗎。開始啦，可唔可以借一借味啊？我個死都要霸住呢個位。咁材料方面我都有少少想要講翻啦，因為咧唔係話真係照單執藥就完全 OK 嘅。第一個啦，釀梅酒必須要嘅就係一個玻璃瓶，呢個玻璃瓶係要係密封嘅完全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梅酒專用啦，佢講到明，咁就係4 lit 左右嘅。因為呢玻璃樽咧呢一隻咧佢係有一啲膠嘅位置啦，咁可以大家即係完全地去密封嘅。咁就算咧大家唔係一定買梅酒用嘅樽啦，都可以買一啲類似咁嘅結構嘅樽啦，會好少少。咁第二樣咧，就係呢包梅啦。呢包梅就勁喎，佢咧其實喺3日前喺日本空運過嚟嘅。咁所以睇下呢啲梅幾大粒幾新鮮，全部都係日本三重縣產嘅青梅嚟嘅。日本嘅冰砂糖，佢就可以帶出梅嘅甜味啦，而且係更加可以延長溶嘅時間啦。啲梅咧同啲酒咧亦都可以同時浸耐啲啊。咁最後一樣嘢咧就係燒酒啦。首先啊，我哋要揀一啲酒精濃度係25% 以上嘅燒酒啦。咁呢兩支酒咧，佢本身就係梅酒專用嘅。如果大家想要進階少少嘅話，其實可以揀一啲酒精濃度25% 以上嘅果實酒，可以做到一啲口味好豐富、好特別嘅味道㗎。咁重複一次呢啲材料先啦。首先咧就有首先就要有呢個玻璃容器啦，係密封嘅。咁大家可以喺日本城啊呢啲地方啊，又或者喺 AEON 啊、Living Plaza 都可以買到嘅。咁另外咧就係梅啦，今次我就揀咗日本產三重縣產嘅梅啦。另外可以揀2支25度以上嘅燒酒，同埋冰砂糖1包。好，咁材料就係咁多啦，我哋就開始啦。咁喺屋企釀製點樣可以確保冇菌呢？首先咧，我哋就要將呢個壺消毒乾淨啦。除咗咧，我哋平時咁樣洗樽裏面啦。之後大家記得用呢個100度嘅滾水，咁就記得可以晾一晾啦。咁洗乾淨個樽之後咧，記得啊，要將佢反轉，咁樣吸喺度，晾乾啦。咁之後咧就到清洗啲梅啦。之後咧要逐一咧將佢上面嘅水氣抹乾淨啊，以免影響酒釀出嚟嘅品質或者發毛嘅。之後可以將佢自然風乾一陣。咁記得啦，要將上面嘅蒂啦，將佢挑走。如果唔係啲酒咧會苦噶。咁另外咧就建議大家啦，可以揾把刀啦，喺個面度輕輕界個10字，就可以令到啲梅咧更加出味嘅。如果粒梅上面有啲唔靚嘅地方咧，都可以將佢切除嘅。好，咁終於準備咗所有材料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將啲梅同啲冰砂糖係要一層一層咁放喺呢個樽入邊啦。如果大家覺得鋪得唔好嘅話咧，其實都唔緊要噶，因為啲梅同啲砂糖咧，其實2日之後咧都會分離咗噶啦。我個人覺得呢個步驟咧，純粹係令你影相靚啲嘅啫。我咧就好簡單嘅啫，就將呢2支燒酒咧，就倒埋落去啦。哇，已經係聞到好香嘅酒味啊！
咁佢啱啱好咧就浸咗啲梅噶啦，封埋口。大家要記得啦，擺喺啲通風嘅位置啦。仲有每一日咧都搖一搖勻佢哋啦。等3個月咧就可以開封噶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咁大家咧都可以試下喺屋企自己做噶。歡迎大家留言俾 like 支持我繼續拍片啊！你仲可以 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， 撳埋鈴鐘仔咧就唔會 miss 最新嘅影片啦。